前幾日有個深圳客戶新做嘅家主入邊電掣冇電，天線位又收唔到信號，呢啲情況一睇就知係非法無牌電工做嘅手腳，大家一定要注意，揾直正師傅先有保障，否則日後發生危險，邊個都唔負責㗎。啲師傅啊，真係連學師仔都不如啦，真係唔知點解可以咁差嘅。